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咧就想 sell 翻一啲 squishy 同埋一啲雜嘢嘅，咁咧賣家須知會喺下面打翻啦。咁係啦，咁依家開始 sell 翻啲嘢啦。咁首先正一啦，就5蚊嘅，咁就係咁嘅。咁就乜嘢都齊啦，咁咧我送埋嘅匙羹俾你噶啦。咁就正一5蚊，係啦。跟住就到正二啦，正二8蚊啦 ，focus。等下先啊，正二8蚊啦，咁就係鋪貼紙嘅，咁都好靚。sorry。跟住咧就到正3啦，咁就係2蚊嘅，係啦，咁就係紅色啦。跟住正4都係2蚊，藍色嘅。跟住正5就2蚊啦，黃色。咁如果原本咧3塊一齊買咧，就係6蚊嘅。咁如果3塊一齊買嘅話咧，即係依家3塊一齊買嘅話咧，咁就5蚊啫，5蚊。跟住咧就到等下先啊 ，sorry。就到正6啦 ，focus 係啦，正6啦，5蚊，咁係啦。跟住咧就到正7，唔好意思啊 ，focus 唔到。正7啦，就3蚊，咁全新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到正8啦。正8，唔知點解 focus 唔到，係啊，正8 5蚊啦，咁就有呢2粒嘅勁抵咯，係。跟住咧就到正9 8蚊，咁咧就點解有啲 crack 嘅，跟住後面粒皮啊，咁好soft好 squishy。咁就正9就8蚊啦，跟住咧就到正10啦，咁就8蚊嘅，咁好 soft 嘅，有少少 squishy 啦。呢隻係白芝麻冇 crust 冇 defect 嘅，咁有電話繩啦，咁好好黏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到正11。咁就黑芝麻啦，有啲芝麻甩咗嘅，咁都係冇 crust 冇 defect，咁好好黏啦。咁係啦，咁個電話繩咧，係啦，咁就正11 8蚊啦。跟住咧就到正12啦，咁就6蚊。咁用咗 NT 嚟黐住啦，咁好 soft 好 squishy， 係啦，少少 squishy 啦，係，咁好 soft 嘅，咁就正12 6蚊。跟住咧就到正13，就25蚊啦，咁淨係齋 soft 嘅，咁就唔 squishy 嘅，係齋 soft。有呢啲叫咩咧唔知啦，咁就有電話繩嘅，係啦，跟住有個防塵塞啦，呢度係呢度有個防塵塞啦，咁齋 soft 嘅，唔 squishy 嘅，係啦，咁就咁嘅。跟住咧就到正14，正14 12蚊啦。咁有踢有波稱嘅，咁就係一個錢包啦。咁正14 12蚊，咁有踢有波稱嘅，係啦，有踢有波稱，有踢有波稱啦，係。跟住咧就到正15 12蚊嘅，咁係呢一個公仔啦，咁都係有踢有電話繩嘅，係好得意啦。咁就正15 12蚊啦。
跟住咧就到井16啦，7蚊。咁就係一個龜龜嘅公仔啦。咁就有電話繩嘅，係啦，都幾得意嘅，冇乜嘢難喎。跟住咧就到井17，就7蚊啦。咁就係咁嘅，都幾大個㗎，冇乜難過，冇污糟啦。快啲嚟買下咯，清一清貨啦，之後再入新貨嘅。跟住咧就到井18，都係7蚊啦。咁全部嘢咧都冇乜點超過20蚊嘅，係啦，冇乜超過20蚊咯，係啦。得一樣就係呢一樣超過咗20蚊咯，係呢一樣啫，淨呢一樣超過咗20蚊。跟住就係井18啦，就7蚊嘅，係啦。到最後啦，呢兩啱季後水啦，咁就井19就16蚊，井20都係16蚊，咁加埋兩啱咧就加埋咧就32啦。咁如果你買晒兩啱咧，咁就30蚊，係啦，30蚊齊頭。咁就裡面係咁嘅，咁我覺得黑色係最靚咯，係黑色係最靚，勁大個，即係大個季後水大過手掌咯。跟住就到藍色啦，咁聽到啦都有啲聲，係啦，咁好玩嘅，係冇污糟㗎啦，咁好乾淨。咁兩啱咧就30蚊，一啱咧就16蚊，咁兩啱比較抵啲，我覺得係啊，勁抵。咁咧今日咧就收到幾多咧？就收到咁多啦。咁希望你哋會幫手清晒佢。咁你睇勁多嘢嘅，睇下勁多嘢，咁多嘢啦。咁希望你哋會幫手清一清啦。咁今日咧就講到咁多啦，拜拜。